電雞仔過嚟大陸呢邊嘅話，去邊度出門口，你揸車路線短短，行路嘅話嘥時間，揸車嘅話嘥油，咁可以買翻個電雞。呢個 feel 比Susan對 Susan 嚟講嘅話係比較中意啊！你睇下呢個環境係咪比嗰個時代都會大景靚好多？係咪睇嚟舒服好多？上個鳥語花香，咁佢個單價咧就去到13,500到13,800度咁佢個特價房亦都去到12,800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Susan。咁今日咧，Susan 來到湖心路板塊，珠海湖心路板塊拍一個盤，邊個盤咧？就係恆渝江山匯。咁上一次咧拍咗一個時代都會大景咯。因為咧咁呢一輯咧就想話分享咗正對面個環境係如何，格局又係如何。咁呢個係點解相差咁多？對面時代都會大景嘅話，可以價單做劈到7,800到8,800之間嘅價單。咁呢個價單嘅話，做乜劈唔到咁多？我哋首先對比翻佢個品質，咁佢個戶型亦都係現樓大裝修特價房啊！呢邊嘅特價房係幾錢？12,000帶埋裝修，佢個品質肯定比對面嗰個湖心路正對面嗰個時代都會大景更加之靚。咁佢個戶型嘅話，亦都係有優勢嘅。我依家在喺個位置咧，就喺佢個營銷中心。咁陣間嘅話，Susan 咧話喺營銷中心開拍俾到大家。咁自我介紹一番，咁可以睇翻1、2、3咁可以睇翻咁依家咧仲有即係有人睇緊樓，亦都係對面過嚟嘅呢啲客戶，咁佢亦都係對面7-8千個價單咁亦過嚟周邊睇對比翻呢個樓盤有咩點解咁相差咁多我哋轉翻過嚟，冇影人哋我哋1、2、3大得滯好大啊！啱先轉咗過嚟，咁我哋講翻呢個項目咧，咁佢有咩優勢咧？因為本身上一次都係諗住Susan諗住拍嘅，亦都係流感啦，休息咗1個星期，近排呢個天氣嘅話，真係早上比較凍，中午又比較熱，前幾日嘅話又凍得滯，所以適合時間適合天氣好難適合所以就大家都注意啊。咁流感嘅話就比較辛苦唔係一個普通感冒周身骨頭痛所以咧我依家講聲音喉嚨都有少少痛，所以咧就可能呢一輯講嘢會細聲咗啲就冇咁激情噶咯就會因為有少少咳聲音都有少少變咁冇建議即係冇介意咁唔緊要，只要你揾到Susan睇樓嘅反正價單呢個問題我絕對冇問題幫你劈。你唔信你可以對比來再對比翻個Susan嘅價單，我對自己非常之有信心，絕對放心咁我多啲拍視頻嘅話，多啲路鏡俾到大家睇多啲認識Susan多啲揾Susan睇樓咁好啦呢一輯嘅話就分享江山匯呢個樓盤睇翻佢個環境個小區嘅環境同埋呢個在售緊咧有22座同埋8座咁有4個戶型，一個係82個方、89個方，仲有98個方110個方。咁我睇翻我呢個4個戶型有咩
優勢，我諗俾大家睇睇。咁我覺得個人認為98個方係買得最快㗎。98個方可以做到南北通透、雙陽台3房2廳2衛。咁呢個戶型嘅話，我覺得係比較熱銷啲，亦都係最貴一個戶型單價去到12800起步咁唔緊要，喺特價房上面嘅話，Susan 有本事再可以幫大家劈到一次價，揾到 Susan價單係冇問題，多啲揾 Susan 睇樓，多啲評論Susan。好啦，呢一輯就會分享呢個樓盤先，我陣間嘅話 Susan 嘅話就會講解喺沙盤嗰邊買緊邊一座位置，然之後咧我哋睇翻個小區園林，再最後尾就睇翻嗰個戶型俾到大家睇，因為呢個戶型唔多，喺度揀嘅話又好即係好簡單咁就拍嘅話就跟住我 Susan 嘅鏡頭一齊去，就今日咧就由我一個人去開拍，因為咧流感咗雖然算係捉到咗口咗，但係我都有少少驚傳染，所以咧都叫大家唔使幫我揸機住先咯，冇黐住一齊先，再過多幾日先我今呢2日咧都係自己拍比較多啲啦，好跟住 Susan 過嚟一齊探究下究竟走。咁好啦 ，Susan 已經來到嗰個沙盤營銷中心，咁睇到下面有排咁樣，呢個係商業咁呢個商業咧睇到係有，但係咧暫時未開，即係佢喺一個規劃中，暫時未開。大概方數咧有2萬平方數，咁依家暫時未開可以睇到嘅，即係有個規劃中。如果係整完晒咧，就大概時間都去到2年啦。咁呢邊仲有一個會所啦，咁會所咧佢係有嘅，就喺依家營銷中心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就喺呢個位置營銷中心2樓，佢就係之後咧就會整成會所啦。咁依家睇翻上個沙盤嚟睇上個沙盤分4期開發，可以睇翻睇好呢個鏡頭先咁上個沙盤分4期開發，咁我攞個呢個OK，攞個呢個激光筆嚟睇啊。咁呢邊係1期啦，咁1期咧已經係入住咗啦。咁佢所有咧都係入住緊嚟，佢分4期開發。1期咧已經係賣晒啦，已經入住咗啦，係比較。但係1期、2期係通緊嘅，可以睇到我拉一拉個鏡頭俾大家睇咁小區門口佢係兩邊咧，佢係通嘅，可以睇到兩邊係通過嚟㗎咁我哋再售緊係邊一座咧？可以睇翻呢個睇到嘅呢個係20座20座同埋8座8座就係呢一座8座2單元，8座有2個單元，20座只有一座。咁20座咧就會總高樓層咧有33層樓咁8座咧就冇咁高啦。咁8座咧總高樓層咧就會28層樓，28層樓咁2單元就係呢邊單邊位。咁8座同埋20座都可以睇到湖景呢個湖。可以睇到湖景，陣間 Susan 嘅話都會入翻嗰個小區俾大家睇翻嗰個環境點樣先咁首先講翻首先講翻20座有咩單位20座有個89方同埋110個方89方同埋110方咁邊有啲遠咁跟價咧就係13000左右嘅如果89方咧就係3房2個洗手間咁呢個咧就性價比較高啲噶。咁如果係110個方咧就係南北通透雙陽台，咁呢個都 OK。佢入戶花園再送一個大概7-8方咁會入戶嗰個花園，全贈送嘅，佢都係比較靚啲嘅。贈送面積高啊嘛咁佢都有特價房，咁89方嘅話就面積嘅話就使用率嘅話就7成到啦，7成唔到8成7成多啲啦，就唔到8成
咁佢嘅單價13,000，如果係特價房咧，有個特價房12,300到啦，總價咧就係110萬到115萬到。咁如果係110個方嘅話就唔止啦，110個方咧特價房係12,400。咁亦都係跟價咧又係13,000到。咁總價咧又去到140萬到啦，137萬到140萬到啦。咁睇家點揀？咁貨量，如果係8座2單元嘅咧，有個8座2單元個82個方，佢係一個洗手間嘅。如果你可以買個80幾方嘅話，你可以買到20座89方嘅2個洗手間就比較抵啲嘅。就八座1單元2單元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嘅。咁你可以8座2單元咧，仲有個98個方嘅，亦都可以睇睇。等陣間蘇神嘅話，亦都可以拍翻俾大家睇一睇嘅。好啦，咁就依家就移步上去睇下呢個花園。上個項目嚟講嘅話，總戶數咧就3,300幾戶。咁佢物業咧就去到2.6蚊，2.6蚊個物業。萬科物業佢算係外包嚟嘅。咁入睇下佢小區個環境係靚唔靚先。咁睇到嚟嘅話，咁環境係非常之 OK 嘅，可以睇到啲小區嘅園林相對嚟講中式園林可以睇到都幾靚下。但係帶大家睇翻實體嘅先，實體嘅為主。OK，我哋移步上去先。咁我哋由呢個江山匯個展示區入嚟一齊睇睇。咁佢呢邊咧，佢有一個通道咧，佢係交標個材料俾到大家對比。咁當然啦，後期嘅話睇翻合同為準。即係有個展示區，我都係拍翻俾到大家睇睇。咁似呢個瓷磚啦，啲顏色啦，同埋佢個材料啦，佢都有寫埋加埋佢個啲油漆啦，都有寫埋咁呢個牆加咗幾多層佢有個展示俾到大家睇。咁呢個係展示區。咁呢個材料啦，同埋佢嗰個環保塗料大師。流感咗1個星期真係好辛苦大家一定要注意。咁可以睇翻呢邊嘅話都有展示。咁當然啦，到後期嘅話，大家都過嚟睇翻現場過嚟睇。咁呢個係佢個交標個門咁可以睇密碼鎖加埋佢個材料，有少少切出嚟俾大家展示可以睇。咁入戶門咧係咩材料係咩整嘅？呢個鎖、指紋、密碼、碌卡、鎖匙四合一。咁我哋轉翻過嚟睇洗手間嘅。咁呢個係地板嘅咯。呢個房間地板呢個木門即係呢個木嚟嘅木雲地板嚟嘅木板嚟嘅。咁轉過嚟，其實蘇神唔係對材料呢啲嘢嘅話唔係幾專業，所以我俾唔到幾多意見俾到大家，但係可以俾大家睇。即係如果係專業啲嘅話，就係揾柳蕭同埋大菠蘿哥可以一齊研究下呢個佢個沖涼房個玻璃隔斷式個乾濕分離個門。咁呢個花灑，講真係花灑簡單咗啲。呢個洗手盤佢都有。其實佢有樣板間可以睇到嘅，但係呢啲睇係咧係睇咩啫？即係佢有寫喺上面係咩材料咁咩做工喺邊度出嘅，佢有寫埋標明。當然後期嘅話，合同上面佢都有寫嘅。咁可以再對比翻個廁所呢個舊式嘅廁所啦。咁佢依家新咁依家咧佢做咗新式嘅廁所係咁樣噶啦。我覺得
冇咩區別咯，可能沖水比較快啲咯，係咪比較智能化啲係咪咁樣？下面咁樣攞咁樣感應沖水嘅下面可以睇到，咁可以睇翻廚房廚房呢個兩件頭、三件頭即係呢個係油煙機呢個唔會撞到頭啦，你睇到啱啱好吸到吸細油煙機同埋嗰個磨氣爐消毒櫃。其實我覺得呢個材質嘅話，如果換個鋼化玻璃面板會好啲，加埋陶瓷嘅會好啲，搞衞生嘅話就比較方便啲係咪？OK，咁呢啲係冇咩好講嘅，我哋直接行翻小區嚟睇翻咯自己一個人拍咧就係比較簡單啲嘅係嘛？俾啲耐心睇睇啦。如果係真係要買到珠海呢邊個咁同坦洲嘅一樣個價錢嘅話，我覺得呢條片值得睇睇啦。睇翻46萬生態米居即係環境，即係佢嘅綠化。仲有少少咳病咗一個星期冇出片冇出嚟拍片流感呢排好多人都流感咁依家入緊呢，就好多人入住緊啦。其實咧側邊可以睇到啲衫褲咁上一次咧Susan 都有拍對面嗰個盤咧7000幾都有拍，可以睇翻呢邊呢個點解12000幾同12000個區別係點樣嘅先？首先我哋入門口睇翻呢個門口個卡士都唔同啦，係咪可以睇翻。呢邊係泳池後期咧呢會所就係呢個啦。咁呢會所咧就係嗰個營銷中心咁呢邊咧就係佢個泳池。咁呢個泳池咧係我覺得成人區嘅喎，行過去睇睇咁呢個期間咧就用唔得水啦。而家中午時間溫度25度前2日嘅話又凍到10到13度，都好幾犀利下嘅。呢邊咧就方便啲人充電啦，啲電雞仔過嚟大陸呢邊嘅話，去邊度出門口，你揸車路線短，行路嘅話嘥時間，揸車嘅話嘥油，咁可以買翻個電雞電雞一般嘅話就1500到2000蚊就可以買到呢啲細呢啲電雞仔啦。如果再買靚啲嗰啲。我睇下呢邊有冇靚啲都係差唔多兩三千蚊到啊！呢啲電雞車咁呢啲都咁呢個咧，咁呢個就細啲，可能就係1800到2000蚊到啦轉慢啲睇到呢邊就泳池喎，嗰邊係應該係成人區同埋一個小朋友區，我睇下，大概深度都係1米半到啦。兩個池，呢邊仲有個更衣室。我哋轉翻過嚟，行翻入小區先。依家哋暫時未入到小區門口嘅咁喺小區側邊嘅咁呢邊係營銷中心啱先 Susan 喺沙盤個後門行出嚟嘅。我哋行翻，咁呢個太陽都好熱下喎。今日慢慢變到春天變到夏天啦。仲有少少咳冇介意我都有驚大家我驚我同事幫我揸機都傳染，所以覺得呢個好得差唔多啦，都係
都係拍住先，自己一個人揸機拍住先，俾大家對比下。咁呢邊咧就係我睇翻呢個，咁呢個項目時代都會大景，7800起步，均價都有8000蚊左左右右，帶埋裝修現樓，咁對比翻我依家再拍翻呢個項目，咁呢個係12000特價房，12000起步，咁我哋睇翻呢個環境又如何咧？即係同喺對面同一個環境，即係唔係同一個環境，同一個地區一步之間，我哋睇翻，OK，我哋入到門口呢個環境都睇啦，係咪舒服好多先？我哋睇翻呢個成個4期個規劃圖咁陣間咧，Susan 就會上8座8座同埋21座。咁8座咁21座嘅話，都可以睇翻上個湖景，可以睇湖景。咁尤其係21座啦，21座個樓層會高啲，21座樓層仲高樓層咧就去到33。咁呢個咧8座2單元咧，佢分2個單元啊嘛，一個1單元，呢個係2單元。咁2單元咧呢邊一樣嘅，1單元2單元都係冇佢咁高嘅，總高樓層咧24座，24層樓。咁呢兩戶咧就係大積嘅110個方啊，呢兩個咧就係89個方嘅。咁呢邊咧就可以一邊睇花園，一邊睇湖景可以睇翻陣間 Susan 帶大家上睇翻嗰個戶型格局靚唔靚仔我哋先睇翻一入門口江山匯恆裕江山匯，你睇下呢個水池呢個一入門口水為財，高山流水，睇呢個水聲嘅話，聽到都好壓抑咁嘅喎，好解壓咁，唔係好壓抑咁，好解壓咁。我哋轉翻睇翻小區環境小區環境主要咧睇到佢啲環境綠化整得靚唔靚尤其係睇翻佢啲綠化整得靚唔靚加埋佢哋乾唔乾淨，都係我哋嘅後期嘅物業啦養寵物係比較多啲嘅，好多都係小朋友讀書啦，本地人都有買喺呢度嘅加埋小朋友讀書比較方便，養寵物都係比較多。Susan 比較中意啲寵物，但係唔中意養因為我覺得好麻煩，我嘥好多時間咁樣咯。養寵物覺得嘥好多時間我哋兜一圈先，咁樣俾大家睇翻呢個環境咁如果係想了解對面嗰個時代都會大景嘅話，7800起步到依家均價咧就係8800到啦8800到咁如果係想了解對面嗰個價單咁低嘅，可以睇翻上個片。咁上一個片咧，Susan 都有拍啲園林個環境嘅，可以睇咁呢邊係小朋友玩嘅，小朋友玩嘅。咁睇翻呢個中間呢個湖咧係人工湖嚟嘅，睇下呢個係人工湖嚟嘅。係咪環境靚好多啊？如果係對比上一個盤嚟講嘅話，你買喺坦洲亦都係12000
23度嘅話，我覺得呢個盤非常超值嘅話，去對比下，咁就尤其睇翻佢個戶型靚唔靚仔啦。尤其呢度係珠海啊嘛，咁珠海你點樣？珠海嚟講嘅話，你點值都比坦洲要值翻呢個，要值翻咯呢個價單係咪？點橫睇企睇都值，我覺得。嗯，嗱，呢個咧就係我最近個距離拍呢個湖啊，最近佢唔深嘅，好淺嘅啊。咁呢邊咧仲有呢個噴泉噴唔起來啊！我依家再拍緊呢最清晰嘅、最接地氣噶啦有咩我就拍到俾大家睇係咪拍俾大家睇睇啊！個園林水係色嘅咯，呢個係整嘅中式園林，中式園林，中式水係色園林水系園林但係都係帶翻啲中國風咁其實21座喺呢度上呢個單位，廿一座上呢一座，咁行一圈俾大家睇。咁呢邊咧佢通緊嘅，呢邊咧就睇到就比較靚仔啲啦。我要唔要企上去睇？我要轉過嚟企上去，影一下俾大家睇睇。其實喺上面都可以睇到嘅，喺上面陽台示範單位上面都可以睇到嘅。哇！睇到係咪好舒服？可以整翻個嗰個帳篷，同埋攞個凳仔坐喺度兩個人傾下偈飲咖啡。我覺得擺啲咩野餐，我覺得都好舒服下嘅啲環境係咪？咁夏天我覺得就唔使擺啦，夏天十分之曬，咁日夕陽緊太陽落山嗰陣，我覺得都係一種享受啦。而家對面呢個草坪都 OK，喺上面睇個比較立體啲。行呢邊行出去，我諗住我本身係着緊高踭鞋過嚟嘅，你睇下，我依家又換咗一對鞋拖鞋行，我驚等陣自己揸緊機睇住個鏡頭唔睇路就唔小心會踩到。高踭鞋着係好睇，但係咧要注意睇望路望路睇路哇！呢條橋唔算長，但係經過嘅話覺得好浪漫睇下，如果佢哋行過嘅話，都好浪漫，但係短得滯短得滯。我哋先去咗20座，再去咗8座嗰邊，20座喺呢座。睇翻佢下面大堂嗰個交標亦影翻俾到大家睇睇先嚇。咳得我喉嚨好痕咁樓下佢都有人擺電雞，但係冇地方充電㗎，呢個位置冇地方充電㗎喎。
好，依家咧就我哋來到22座，唔好意思啊，sorry 晒，喺22座個樓下22座樓下。咁我哋入到呢個樓梯間，咁呢個大堂，蘇人個人認為咧，窄咗啲，係的確係窄咗啲啊。咁可以睇兩邊係梯嚟嘅，兩 lift，兩邊係梯嚟嘅，我哋上，係咪窄咗啲啊？哎呦，兩梯4房，我哋上去就係影哦，我哋上去就係影。咁後Susan已經上到呢個擺咗家私嘅示範單位哦。咁呢個咧就係89個方嘅。咁89個方咧，呢個咧就多一個洗手間。咁睇翻格局俾大家睇一睇先哦。咁一入門口咧，咁右手邊咧有少少嘅位置咧，就可以擺個鞋櫃啦。唔係好大啫，可以睇睇啊。咁可以睇翻呢個上個客廳同埋餐廳係連埋一齊嘅。咁個餐廳個位置咧，咁佢個開間咧大概係3.4米度都唔算闊，但係又唔算窄，因為總積嚟講嘅話就係89個方啦咁我哋轉翻過嚟咁轉翻過嚟睇翻呢個係餐廳嘅位置啦。咁呢個餐廳嘅位置就比較客廳就會細啲，佢唔係連埋一齊，咁就會細啲。佢都係亦都係大賣裝修現樓交表就俾得大家嘅交付口俾大家。咁可以睇翻佢同82個方咧係一模一樣㗎，就少咗一個洗手間。咁你擺雪櫃嘅位置係細咗啲，咁可以唔呢邊係牆嚟嘅，細咗啲，咁唔可以剝呢個牆嚟㗎可以轉翻嚟睇翻廚房。咁廚房咧亦都係比較緊湊，唔睇兩個人嘅話煮餸嘅話，可能就會細咗啲三件套呢個三件套就係配砌嘅，俾到大家嘅咁就89總積89個方就比較緊湊啲睇睇。3.4米嘅開間，其實82個方嗰個廳開間可能仲闊咗啲啲咁爭亦爭唔到嘅。我哋睇翻個陽台個方位，咁呢個咧就係6樓，我哋上緊咧就係6樓6樓6樓嘅位置亦都可以。如果係想買花園嘅話，就可以5到10樓都可以睇花園，睇花園嘅環境可以睇睇。咁呢邊嘅話，呢個湖嘅話就沿緊後面啱先Susan影緊後面個湖係沿緊過去嘅話，其實呢個人工湖嘅話深度唔深，睇嚟嘅話就相對嚟講個美觀嘅話一般般啦，唔係十分之靚但係好有好過冇咯，係咪？有好過冇咯。你睇翻就係陽台位置，咁陽台嘅話都唔算飄得特別大睇翻咁佢特價房咧都有放出嚟特價房嘅。咁特價房嘅話又去到12,300度咁佢跟價咧就係13,000度相差都唔算大啦。咁可以睇翻廁所3段式廁所乾濕分離我睇翻呢個倉睇下呢個洗手間呢個倉咁呢個連緊呢邊係廚房呢個倉，因為廚房係冇陽台啊嘛，冇生活陽台啊嘛咁呢個鏡仔咧係整完晒上面鏡仔整過嚟俾到大家嘅。佢唔係揾有啲呢邊撈緊空撈空廁所上係撈空位置。咁呢個咧就做得比較詳細啲啦。咁呢個係即係廁所上嚟嘅話，呢邊嘅話佢都係整完過嚟洗手台嘅話，即係咩洗
洗面台個朝，我覺得Susan覺得認為細咗啲啊，即係個人認為細咗啲哦。睇下大家係點解？如果兩個人絕對係夠噶啦哦。咁就係睇翻哦，呢個係陽改房啦，可以整翻個書房或者係茶室都 OK 喎。總方數嚟講嘅話，應該係8個方度啦。唔止8到9個方度，睇下，加一房嚟嘅，就睇呢一間，咁呢一間咧就係整翻個兒童房啦，可以睇，已經本身係擺咗一個1米1.5米個床，應該唔夠唔夠1.5米個床，應該係1.2米個床，覺得哦，個飄窗冇揼，整咗一個1.2米個床，咁呢邊咧就空間已經夠窄啦，佢就擺唔到衣櫃啦。咁呢邊咧，我咁轉翻過嚟睇下呢邊嘅話，有少少個位置可以整翻個衣櫃，再整個床頭櫃。咁你可以如果有小朋友嘅話，呢個可以整個書台書房都冇問題啊。我哋最後睇翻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咧，佢一入嚟嘅話有個洗手間，咁呢個咧89個方同埋82個方，陣間嘅話就係Susan就拍翻82個方俾大家睇，需唔需要透房嘅？如果唔需要透房嘅話，如果有小朋友嘅話，可以揀一個大透房嘅，有洗手間嘅就比較值啲啦。咁呢個咧就有個透房就比較簡單啲嘅3段式都係整咗一個乾濕分離俾到大家嘅哦。咁呢邊都可以睇翻個湖景哦，少少個湖呢個唔算湖啦，人工嚟嘅咁呢個洗手間啲嘢嘅話，同出邊個係一模一樣嘅。我哋睇翻個主人房個咁主人房咧，亦都係唔緊湊夠闊，本身已經擺咗一個1.5米個床，標準嘅1.5米個床，三邊落床係咪？三邊落床都有個足夠個空間係咪？咁呢邊仲有咁闊嘅位置，仲有咁闊嘅位置，咁呢邊咧仲有整咗一個衣櫃，未整到呢個位置。咁空間係絕對係夠闊嘅。咁如果你擺1.8米個床嘅話，都 OK，check 咗一個床頭櫃，唔使整咁多床頭櫃都可以嘅。1.8米個床嘅話，最多大到呢邊嘅位置咧，都可以三邊落床哦。係啊，我哋講翻呢個總價俾到大家。咁呢個總積咧係總積咧係89個方。我哋睇翻呢個花園朝向睇翻總積咧係89個方，3房2廳2衛，咁單價咧亦都係13000到啦。睇你揀樓層，如果高啲嘅話，可能就會貴少少，咁相差都唔大啦。總價去到115萬，如果特價房咧12300到，咁總價咧可能就係喺110萬到啦。我哋轉過嚟睇翻嗰個大積個110個方嘅大積咁就可以睇翻兩個89個方同埋兩個110個方嘅，我哋直接轉過嚟。嗱，咁呢個咧就係110個方啦。110個方咧有咩好處咧？咁入面嗰個先係自己屋企嘅門啊。咁呢個咧係佢贈送個位置。咁呢個係消防門嚟嘅。等陣先啊。咁呢個咧就係消防門嚟嘅。入嚟嘅話，相對嚟一個係門中門咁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嘅贈送嘅位置，你可以利用翻起來。咁大概咧有
6、7個方豆啦啊，咁你可以擺翻啲如果中意釣魚嘅話，可以擺翻釣魚棍啦、蟹櫃啦咁啲小朋友啲單車又可以擺喺呢度。咁呢邊嘅上塊倉明倉嚟㗎，都係好通透、好斜風咁。我呢邊咧本身係整咗一個窗凸口俾你亦都係中空雙層隔音玻璃嚟嘅。咁呢邊我可以睇翻個湖景嘅話就比較立體啲。啱先係Susan喺下面開拍緊，睇唔到你轉翻。咁睇翻佢個格局咁雙陽台南北通透，開間嘅話亦都係4米嘅開間4米開間。咁如果係食飯呢邊嘅話就2.9米。咁呢個話餐廳就會闊啲啦咁你就4個房啦加埋一個3+1房。我哋睇翻佢個格局先。咁呢個咧先係真真正正開始計面積嘅，入門口先係計面積。咁呢一笪地方咧係送嘅，所以咧咁門呢個就唔可以封，但係你可以呢個係已經私有僅有自己屋企嘅咁人哋都唔會行過嚟，係咪？我哋再轉翻過嚟，呢個就係我哋嘅入門啦。南北通透雙陽台，睇係咪呢種個格局喺大陸嚟講最興噶、最舒服噶啦、最斜風噶啦。有一日頭嘅話，都唔使開窗，唔係都唔使開空調，都最斜風。我哋睇翻呢個朝南嘅呢個一個陽台可以睇翻上過一個大 L 陽台，可以睇翻呢個陽台上呢個6樓位置陽台，我哋睇翻佢係花園，雙面都係睇花園如果係想睇花園嘅話，揀樓層盡量唔使揀咁高，5到10樓以下咁樣揀嘅話就睇花園比較清晰啲。好，咁呢個開間嘅位置咧開間嘅位置咧4米，咁食飯嘅開間位置2.9米。我哋過嚟餐廳嘅位置再收2.9米個開間擺一個6人座嘅話，足夠大家嘅足夠一家人住啦。可以睇翻客廳又夠闊4米嘅開間，亦都係足夠噶。我哋睇翻廚房我哋睇翻廚房。咁廚房咧，亦都係3件套配齊啦，所見所得嗰啲咁呢個可以搬走啲嘢就唔送噶啦後期嘅話真係需要嘅話，呢個話Susan幫大家安排上去，同Susan買樓呢啲幫大家安排上去都係冇問題嘅咁擺雪櫃嘅位置就唔似話89個方嘅話窄得滯、細得滯，擺個對開門或者係法式絕對係冇問題嘅夠大呢個 size。我哋轉翻過嚟明窗係咪洗菜個呢個槽講真啦，Susan個人俾翻個建議我覺得細咗啲咁如果係後期想改嘅話，可以改翻個槽櫃，但大啲都冇問題因為Susan嘅話即係按照個人個意見都會講一講即係個人中意我都會提議係咪咁首先我哋睇翻呢個餐廳呢邊我哋食飯都可以睇湖嘅睇翻呢個方位我哋飯桌咁呢個係飯桌啦。我哋睇嘅話，如果係買喺呢個6樓如果係買喺6樓位置嘅話，咁我哋食飯都可以咁直觀嘅話，可以睇翻上個湖咁個湖景係咪可以睇翻哇？咁呢種感覺呢個 feel 對Susan 嚟講嘅話係比較中意你睇下呢個環境係咪比嗰個時代都會大景靚好多？係咪
睇起嚟舒服好多，成個鳥語花香。最起碼我哋喺呢邊嘅話聽嘅話就聽到啲雀仔嘅聲音啦。你喺嗰邊嘅話就係覺得點解呢邊入住率比睇翻啲入住率啊？睇下點解呢邊嘅入住率比嗰邊嘅要高？咁大家可能揀品質肯定係唔同，有區別㗎啦，係咪？啱先Susan 你喺呢個位置喺呢個位置影咗一下，所以我話上嘅樓上影嘅話就睇得比較直觀啲咁呢依家咧中間有個噴泉㗎，佢唔射水上來就唔靚仔啦好心你啦，射下咯，係咪射下水上嚟俾大家睇睇啦，係咪？咁可以睇咁呢個佢呢個人工湖咧，佢都係轉一圈過嚟都係通嘅，所以都係通嘅。其實呢個陽體仔咧，我覺得非常之有用啊！如果睇大家需唔需要，唔需要可以推出嚟通個波更加之靚咁你食飯嘅話，你睇湖嘅話，呢個位置我覺得更加之靚咯，係咪？再俾大家睇睇咁呢個位嘅位置如果通咗波嘅話，咁呢個玻璃嘅話就唔使喺呢個位置睇，擋住嗰個湖景咯。我覺得咁直通出去嘅話，我覺得更加之靚咯。係咪？就最放得最低㗎啦。就係坐住呢個角度嚟睇嘅。咁企住嘅話就更加之靚啦，係咁樣嘅。OK，我哋轉翻過嚟咁睇翻咧嗰嚟休息區，我哋休息區睇入嚟嘅話乾濕分離個洗手間，可以睇睇，咁呢個右手邊咧出嚟呢右手邊咧，佢有一個位置整翻呢個收納櫃佢有個位置。但係佢唔係整到俾到大家嘅，佢係展示到俾到大家嘅。佢係走廊。咁睇翻嚟第一間房公主房啦。擺咗一個1.2米嘅床。三邊落床。其實擺1.5米嘅話就做唔到三邊落床，但可以做翻一個衣櫃喺旁邊。做翻一個衣櫃喺旁邊，係咪？睇第二間房。睇第二間房，呢個係整咗一個 BB 房BB 房咁可以睇到空間都睇下空間都唔算窄，同第一間房咧係size 尺寸係差唔多嘅，大概總積嘅話就去到應該係10個方斗啦，10個方斗咁睇。只不過佢係擺咗一個展示俾到大家睇。我哋睇嗰個呢個先係陽改房。陽改房呢個位置咧，佢係lift 出嚟，所以咧呢個空間咧佢就 lift 入去。咁呢個咧就係佢整咗一個收納間啦。你睇下。咁呢個陽改房你可以整翻，如果有小朋友嘅話，整翻一個書房茶室，睇大家點揀。咁空間亦都係9個方斗咯，9個方斗啦，睇到唔算好大啦。我哋睇翻個主人房，大家最關注嘅就係主人房，買房睇房都係睇主人房同埋客廳、廚房，3個最重要嘅我哋一入嚟廁所唔會對住門，唔會對住床啦。咁呢個位置咧，對 Susan 嚟講嘅話，啱 Susan 個方位啦，係咪？我話做咩廁所對住門嘅？咁呢個就唔會啦。咁呢個咧就係咁，門口一入來就係洗手間㗎。呢個洗手間同廁所亦都係整咗乾濕分離。咁即係轉過嚟咧就係佢個衣櫃啦。咁衣櫃嘅位置喺呢笪啦。咁轉翻過嚟咧，佢已經擺咗一個1.5米
5個床1米5個床，三邊落床。其實擺1米8個床，三邊落床都冇問題，再擺2個床頭櫃都係冇問題，因為呢個空間係真係夠闊哦。咁呢啲都唔會窄。咁呢個得分率相對嚟講又唔係7成㗎，去到8.5到啦。呢個115個方相對嚟講就比較抵啲㗎。咁你亦都係單價咧，就係去到13000左右。如果係特價房咧，就係12000幾12800、12400到12800到咯哦。咁總價相對嚟講嘅話143萬。143萬，特價房咧就去到137萬，睇下大家揀唔揀特價房。特價房肯定樓層係比較矮啲嘅，睇啱唔啱大家心水嘅樓層啦哦。咁好啦，我哋再轉翻過嚟睇翻嗰個8座嗰邊2單元嗰個2個積，俾到大家睇一睇先。轉個鏡頭再開拍俾到大家。咁好，已經來到82個方，咁可以睇翻82個方亦都係少咗一個洗手間，格局係一模一樣嘅。咁叫開間咧就會大咗啲，呢個係3.6米，啱先嗰個89個方咧就係3.4米。我哋睇翻有咩唔同嘅話，窄喺邊度啊？咁呢個就係2+1房，咁呢一入嚟嘅話，右手邊呢邊咧亦都可以有個鞋櫃嘅位置啦，佢其實咧佢2 lift 2 lift 4房嚟㗎，咁東邊一戶西邊一戶佢2戶咧就係82個方嘅，所以咧兩邊都係一樣。咁一入嚟嘅話就可以睇啦。咁開間就會大咗啲啊，3.6米同埋3.4米嘅開間嘅話係咪距離就係大咗？一大咗睇到上個廳咧就冇咁長，咁啊闊咗好多，咁正正方方咁闊咗好多餐廳嘅位置同埋咁個客廳嘅位置啦哦。咁可以睇翻，佢本身已經擺咗一個4人座嘅圓台位置啦，亦都係一樣擺雪櫃嘅位置就會窄咗啲咁呢個牆咧，因為駁唔到㗎主牆嚟嘅，駁唔到嚟嘅。咁可以睇翻嘅話廚房嘅位置咧，同埋89個方嘅廚房嘅位置係一模一樣，個空間都冇咩改變，一個細個 L 型嘅廚房咁可以睇翻一個細 L 型嘅廚房，3件套配齊嘅，亦都有一個細細個明窗，亦都唔會暗啊。睇翻，好啦，我哋再轉翻過嚟睇翻客廳嘅位置咁客廳咧就唔會細，係咪？可以睇個上個空間就會佢個開間嘅話就夠闊3.6米個開間係可以嘅。我哋再出翻陽台睇翻我哋個陽台，陽台我哋睇翻陽台個景觀咧亦都係大同小異啦，因為22座係嗰邊啊嘛22座就係呢度呢個係22座啊嘛所以一過嚟嘅話，佢個景觀，你睇下佢樓間佢相對嚟中規中矩樓間佢中規中矩，佢都好幾開揚下，相對嚟講佢唔會暗。依家係位置咧就係4樓，啱先咧蘇神喺22座嗰邊咧係6樓嚟嘅，呢個係4樓個方位，可以睇翻上個光線嚟講嘅話，佢都唔會差咯可以睇翻我哋轉翻過嚟睇翻休息區休息區我哋睇翻休息區就少咗一個洗手間，格局係差唔多。我哋睇翻嚟洗手間3段式都冇咩改變我哋再轉翻過嚟睇咁亦都係一樣有一個陽改房可以整翻一個茶室或者係整翻一個多功能嘅房睇下大家點整。咁呢個咧上排都係窗嚟嘅，咁可以睇翻佢
景觀都非常之靚啊。講真啦，呢個小區園林嚟講嘅話，佢打分數嚟講，我覺得係80分啊。咁呢個湖嘅話靚唔靚咧？咁佢第一佢畫得唔夠深啊，如果畫得深啲嘅話更加之靚，咁成本就會貴咯，係咪？咁可以睇翻呢個睇到呢間房係空間係咪好闊？係咪？其實咧佢喺呢張床咧，佢係搭住飄窗嚟做嘅，做咗一個1.2米嘅床，搭住飄窗做，所以咧呢邊上排可以整翻一個收納嘅嗰個櫃仔，或者係拖底，所以睇到空間好闊，睇下大家點利用，所以咧定製裝修定製都係要翻啲技術嘅都揾個設計師嚟參考翻。主人房，咁主人房佢少咗一個洗手間，咁呢一張咧就係擺咗一個1.8米個床，3邊落床，89個方同埋82個方，相差唔大。佢面積嘅話，客廳就會大咗啲，但係咧呢間房咧佢個亦都會大咗啲，因為少咗一個洗手間啊嘛。咁呢個睇下呢邊嘅話，佢個衣櫃可以整出嚟咁多，整到呢度可以上排，整咗一個大 L 型嘅衣櫃都係冇問題嘅。你睇個空間係幾夠闊，係咪？我哋睇翻佢個陽台個位置啊，唔係陽台，又講咗飄台出嚟個景觀都係幾靚下咧。啱先好大太陽，依家就會沉啲啲今日個天氣非常之好，溫度都唔算好高，仲有一個其實呢個咧有特價房咧，特價房12,400，咁跟價亦都係去到13,000度，咁總價亦都唔會貴咯，100零幾萬。我睇下先，計一計，心計嘅話就係大概咧就係102到106萬。都OK 嘅，睇下大家買到珠海呢個100萬出頭嘅話，買咗3房現樓帶埋裝修，我覺得都可以嘅。我哋再轉翻過嚟98個方，你冇睇佢總積98個方，咁98個方佢可以做到南北通透，一個縮細版，同110個方一個縮細版，同埋一個放大版。但係咧呢個係2+1房啦。如果係我覺得最如果揀細則嘅話，要麼咧就89個方，要麼咧就係98個方我覺得係最啱，比較緊湊啲嘅。因為佢係獨門獨戶嚟嘅。一入嚟嘅話，右手邊佢整翻排鞋櫃啦。一入嚟個呢個門密碼鎖要配齊俾到大家嘅。南北通透係咪同嗰個110個方一樣嘅？一入嚟，只不過咧佢門口嗰笪地方咧，佢唔係門中門送咗一個入戶花園俾你，佢冇得送嘅，因為佢呢邊咧已經係一個消防門口嚟嘅。OK， 我哋轉翻過嚟睇翻佢個餐廳個位置同埋廚房個位置，L 型嘅廚房俾個2個人入係冇問題啦呢個絕對唔會細啦咁呢邊係擺雪櫃嘅位置係夠噶啦就唔會細啦，可以擺對開門啦我哋轉翻嚟，我哋睇翻，如果係通波出去嘅話，呢個陽台仔嘅話，通波出去嘅話，我覺得，咁呢邊，咁呢邊嘅景觀就睇唔到嗰湖啦。咁可以睇翻嘅話，呢個花園上個花園都幾靚仔下嘅咁佢個邊邊角角嘅話，圍住式嘅話，都唔會話有天井遮住啦，係咪？我哋再轉翻過嚟睇翻嗰個客廳客廳嘅陽台嘅景觀，
嗱，呢邊係4樓啦。咁4樓個位置啊，咁4樓個位置啊，都景都係幾靚嘅，景都係幾靚嘅。6樓我覺得啱先喺22座呢個6樓都係更加之靚啊。咁下面都好多人行來行去帶小朋友噶啦，但係冇話冇魚啊。如果係有魚嘅話，就更加之靚。咁淺呢個湖嘅話，肯定唔會養魚啦，係咪？唔會養魚咯。養啲魚嘅話，驚氧氣唔足啊！我哋轉翻睇啦，休息區。咁98個方咁睇佢點做嘅先。洗手間都係最闊啦。3段式乾濕分離。嗱，呢個亦都係搭住飄窗先做咗一個1.2米嘅床，所以呢個空間係非常之闊。呢個陽台房，咁呢個陽台房嘅話，整咗一個 L 轉角個即係窗，所以咧佢光線亦非常之足。我哋睇翻佢景觀，一個冇死角咁樣睇，但係如果睇湖嘅話，更加之靚啦，我哋再轉翻過嚟睇主人房啦。咁主人房亦都係一樣。如果係咁呢個係少少對住床，但係都唔影響對住床尾對住床尾咁嗰個洗手間係咪？整咗一個1.8米個床，3邊落床咁飄窗佢自己搭咗唔係自己利用下放咗一個坐墊上去，咁睇起嚟嘅話都好靚仔下喎，睇下係咪好溫馨啊？呢種嘅天氣嘅話，坐喺呢個台，坐喺呢個台嘅話睇下面嘅話景都係好舒服下嘅喎。咁太陽我有少少會射到入嚟，係咪？咁呢個主人房咧係夠闊噶啦，咁呢邊嘅話可以擺翻個凳仔啦，你如果係中意睇，唔使擺搖籃啦，搖籃嘅話，因為呢個飄台都可以坐嚟睇啦，咁呢邊嘅話就係擺衣櫃啦，睇翻佢個洗手間先，咁洗手間有咩唔同咧？都係差唔多，大同小異。亦都係一樣，呢個都有特價房。其實呢個98積嘅話，都係買得比較快啲啊。我轉個攝像頭嚟先嚇。好啦，咁呢個行魚江山會已經拍完晒啦。咁睇大家係點樣評論先，一定要喺評論區多啲評論下蘇神，咁樣嘅話蘇神先改進得比較快啲咁尤其咧講翻呢個98個方個買得係比較快啲嘅。咁佢喺呢個4個戶型之中，亦都係最貴一個戶型啊。咁佢個單價咧就去到13,500到13,800斗咁佢個特價房亦都去到12,800斗咁佢就總價咧相對嚟講就比較貴啲啦，去到特價房就去到127萬總價。咁佢個正常房源咧，咁亦係去到132萬咁樣咁佢個呢個相對嚟講個總積咁4個戶型個積數相對嚟講嘅話，呢個係最貴一個戶型啦。睇下大家係點睇一定要過嚟現場睇一睇放心，如果係揾蘇神買到樓睇到樓中意嘅，一定要揾蘇神傾下價先，再去對比都係值得嘅喺單價上面又好，或者係特價房上面又好嘅話，蘇神一定會再幫大家劈到一次優惠價俾到大家嘅劈到你心水為止咁呢一輯咧蘇神分享到呢度啦。咁有咩嘅話
多啲喺蘇神評論區多啲評論下蘇神如果唔係嘅話，蘇神進步得比較慢啲嘅哦。咁好啦，記得俾翻個 like 蘇神哦。咁下次再見，拜拜。